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冷門嘅一個話題，就係拍 video。其實喺過去幾年裏邊咧，間唔中都會有啲朋友問我關於一啲 video 嘅問題，又或者希望我可以分享一啲我自己拍 video 嘅一啲方法啦，又或者所用嘅器材啦、心得啦之類嘅嘢。我可以講我自己算係喺行裏邊咧係一個拍 video 嘅始祖嚟嘅。我喺我入行冇耐做婚禮啦、婚紗啦。其實我已經係開始幫客人拍 video，而當時咧喺成個香港嘅市場裏邊咧，其實係唔興嘅。大概喺20年前，其實係冇咩人會做嘅。講緊用呢啲機去拍片咧，的確我有好多嘅經歷㗎啦 ，Steadicam 啦嚇。而家其實應該冇人會用呢啲嘢㗎啦。而家好多時就係用 Gimbal 代替。但係我自己咧就已經喺2016年咧 fade out 咗，開始唔拍 video 㗎啦。咁所以對我嚟講咧，而家你叫我用即係一個拍 video 嘅一個身份去同大家分享咧，我就覺得自己係有啲 outdate 嘅。咁但係唔緊要，純粹分享下我近年又或者係我自己拍 video 嘅一啲簡單嘅器材啦。其實坦白講咧，我就冇咩花時間去練習拍 video 嘅。純粹每一次咧，我都係希望拍一啲靚嘅畫面，就加插咗喺我自己嘅一啲 behind the scene 啦。咁簡單分享一下我會用啲乜嘢。咁首先就係我近幾年一路做緊嘅嘢，其實我都唔會係主力拍 video 啦。咁所以咧，我係主力影相，所以我係影相方面咧都已經帶好多嘢㗎啦。影完相有多餘嘅時間咧，我先會拍一啲 video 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拍 video 嘅器材咧係唔會大件，亦都係唔會太多嘅。喺2019年嘅時候咧 ，Sony 就出咗一部 A6400。我記得大概喺2月左右嘅時間，我就係買佢嘅。咁我好似係去冰島啦、布拉格啦、威尼斯啦。咁嗰一次咧，我就希望買一部細嘅機。咁呢一部機有啲咩吸引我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但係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向上反芒嘅。我覺得向上係好過打側好多嘅。我真係好唔中意打側嘅。打側我諗有第二個原因係會中意嘅。如果打側咧，我可以咁樣喺側邊，咁我呢一個係有用嘅。for 我咁樣睇。如果我純粹自拍嘅話咧，我覺得係冇得頂嘅。咁所以我當時咧係好中意呢一個嘅設計啦。OK， 咁同埋我需要一部細嘅機咯。咁我買嘅咧就係跟埋呢個叫 kit 咯。呢支係咩嚟嘅咧？呢支係1650，係啦，光圈係3.5至5.6，好輕，即係一嚿膠嘅玩具咁樣嘅，好細支嘅一支餅鏡。拍咗一段嘅 video 咧，就係幫我當時個化妝師就係 Lorraine， 就係上一次去摩洛哥嘅影片咧，你會見到其中一個女主角就係 Lorraine。嗰段影片咧就係用呢一部去拍㗎啦，因為好多時咧都係要快啦，咁所以最緊要就係嗰個 concept 啦。即係如果你太講究嗰啲咩景深啊嗰啲嘢咧，其實我從來我唔係太着緊嘅啫。係啊，咁但係咧呢一個我覺得個 zoom 鏡咧係非常之方便，咁所以當時我就一路用佢啦。咁除咗嗰一次，另一段可能大家比較近啲嘅印象深刻啲嘅咧，就係我2020年去摩洛哥同阿 Chloe。咁我當時咧嗰段影片咧就係用呢一部機同埋呢支鏡就咁拍㗎啦。咁嗰段影片到而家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嘅。呢支跟咗我都好多年㗎啦。呢支係咩嚟嘅咧？呢支係智雲嘅 Crane， 咁呢一支嘢咧就跟咗我都一段時間，我都幾中意嘅。但係唯一嘅就真係比較重啲咯。咁但係當時如果去用呢一種咁嘅重量嘅機仔嚟講咧，我覺得係幾好嘅。而家你睇下啲 Gimbal 出到幾細支，
咁啊喺中間嘅時間咧，我都用過呢一支嘅 Rebuild S。其實我印象中我係買過兩支嘅，即係兩個版本，一個舊嘅版本，一個新嘅版本。咁新嗰個版本咧係大力好多嘅，舊嗰個版本咧其實係重少少嘅機咧都已經係唔係好 pan 到嘅。咁我記得呢一支我係幾中意嘅。A6400一路俾我嘅作用咧就係齋拍片嘅啫。坦白講，攞嚟影相咧，我係超級唔滿意嘅。嗰個結果係再用緊就係而家錄影緊嘅呢一部啦。Sony 嘅 FX3呢一部機咧，我諗近2年你會見到我拍好多嘅 video 咧，基本上都係用緊呢一部噶啦。呢一部我覺得係好嘅，但係我覺得咧，佢因為冇一個 viewfinder，咁所以咧每一次如果我要 playback 睇翻個影片嘅話咧，係辛苦嘅，即係呢一個係幾大嘅一個問題嚟嘅。你一定要好相信自己拍嘅時候嗰個準確度，因為首先就係我唔會成日都外置去駁個 mon 去睇嘅，咁所以呢樣嘢你要相信自己嘅判斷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好用呢部機啦。坦白講。除咗成日去用呢一啲機去拍之外咧，其實更加多時間咧，我係用一啲所謂嘅 action cam， 即係更加細、更加輕便嘅。我用得最多應該係 GoPro 噶啦，係啊，2009年左右咧 GoPro 嘅第一代啊，即係香港人都未知咩叫 GoPro 嘅時間咧，其實我已經 order 咗3隻就嚟香港，因為當時香港肯定冇得買噶啦，咁啊。要運過嚟咧，其實都好多嘢都係搏一搏嘅，即係以前年代係咁嘅。以前年代基本上香港唔會揾到啦，你鄰近嘅地方其實都唔會揾到。咁啊，加上大陸嘅嘢係完全係未開發咁滯啦，唔會有嘅，即係唔會有代替品嘅。咁所以以前由佢嘅第一代開始，我已經用㗎啦。咁啊，差唔多每一代我都有買，一直都係攞嚟協助拍攝啦。坦白講，畫質唔係話特別靚，但係慢慢咧去到7啊8啊之後咧，我就覺得係越嚟越好啦，可接受啦，即係個防震。而家咧，大家就會見到啊，啲 GoPro 嘅防震好鬼勁啦。但係坦白講咧，喺我以前啱啱去用佢嘅時候咧，佢個防震可以講係廢嘅。佢啲present 出嚟嘅短片咧就好似好勁咁啊，但係其實實際上原來係冇嘅，即係你當你買咗翻嚟之後，點解咁熬嘅咧嚇？咁啊，但係慢慢打後咧，佢就真係將一啲即係科技真係擺落去啦。咁所以咧頭嗰幾年咧 GoPro 一路出嘅嘢咧，其實都真係麻麻地。咁我呢一部咧10啦，跟住呢一部係11啦，12就冇買啦。因為咧，我就對上一次即係用得佢最多嘅，都係去冰島。2022年我自己一個人去嘅時候咧，呢個 GoPro 係幫我拍得最多畫面嘅嚇。嗰次我亦都有用呢一部 FX3，幫阿 Lorraine 咧拍咗一段影片嘅。嗰段影片我自己都到而家都好中意嘅，應該大家印象深刻啲。其他影片我一個人自己不停去拍一啲 vlog 嘅時候咧，基本上邊行邊走邊影嘅咧，全部都係用 GoPro 11。我自己覺得 GoPro 嘅畫質咧係即係咁多種咁多部嘅 action cam 入邊咧係最靚嘅。即係我當然冇辦法去試勻晒所有嘢啦，咁但係你講緊嗰啲 Insta360啊，或者係DJI 嘅Action 4啊、3啊呢啲咧，其實我都覺得係比下去嘅。咁但係點都好啦，佢淨係靚係冇用嘅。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用下就會唔聽話，用下就會自動壞㗎啦。加上咧佢呢個電池嗰個 grip 咧，其實我開頭都覺得。呢個功能係好嘅，因為其實都好快冇電，咁啊插住佢啦。咁啊，但係咧呢嚿嘢係會即係用下又係會彎嘅喎，即係用下咧係充唔到電嘅。我都唔識形容啦。同埋 GoPro 嘅一個即係成日都會發生嘅咧，就係佢會輕機。輕機咧就係一定要插電，係啊，淨係要插電先可以解決，熄機熄唔到嘅。咁啊，呢啲種種嘅問題咧，都會令到我覺得即係用呢一部 GoPro 咧係好煩啊！咁加上另外一個都幾麻煩嘅問題咧，就係收音啦。收音咧喺以前唔同年代咧嘅
玩法咧，我都有用過㗎啦。即係佢以前下低要加嚿嘢，跟住先可以插咪啦。跟住加上咧，佢而家就有一個叫做唔知叫咩 media mob 之類嘅嘢啦，即係有一個箱咁樣套落去啦。跟住又再額外插咪啦。點都好啦，我都覺得呢啲嘢係麻煩嘅。咁但係咧，樣樣我都照買嚟玩下，照買嚟試下咁樣。咁所以樣樣嘢加埋咧，我都覺得係首先就係越嚟越昂貴啦，咁樣買法。咁第二就係你買翻嚟襟用就話啫，但係依然係會成日出現問題嘅。咁所以去到最後2023年就係我再去冰島啦，我就決定今次我唔再買 GoPro 12啦，我就嘗試下，即係跳出自己嗰個舒適圈，去用 Action 4。好多人會覺得 Action 4唔好睇，又或者拍出嚟好暗，畫質唔夠乜嘢靚，唔夠邊個靚。但係坦白講，我嗰次我拍出嚟嘅影片，我自己係好中意。我成日覺得咧，成日永遠要追求乜嘢係品質最好啊 ，quality 最好啊 ，noise 最少啊。其實我成日覺得，你邊有得追嘅啫？如果你永遠都淨係諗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係有啲離地嘅。我咧就好明顯，大家睇得到，其實我對器材唔熟嘅。首先，我就算買好多樣嘢都好啦，我都係希望佢幫我拍嘢嘅啫，因為我實在係100% 嘅用家嚟嘅啫。咁啊，最緊要就係我拍出嚟嘅嘢到底係點。咁所以咧，上一次我係去冰島開工作坊，我自己再喺冰島嘅 Highland 度即係兜咗一段時間啦。咁我用呢個 Action 4咧係好開心，係好開心，係實在係好方便，係啊。同埋咧 Action 4咧，佢嗰個電池咧都算襟用嘅。同埋咧，佢有個盒仔係擠3粒噶嘛。咁另外咧就係嗰個收音嘅問題啦 ，DJI 咪嘅，而家拍緊影用緊嘅啦，插喺呢一個位嗰度，其實就已經即刻可以用得啦。我覺得係真係算係好方便嘅啦。咁所以 Action 4你話佢 noise 係未夠好，咁當然啦，喺個低光咧一定係爭啲嘅啦。但係如果你俾我嘅話咧，我都係會繼續用佢咯，因為咧實際上咧用 Action Cam 去拍，同我攞住呢一支我未講嘅，呢支係 Pocket Free。Pocket Free 咧喺我舊年2023年嘅12月咧，我自己一個人去挪威，我自己帶咗呢一支嘅，我就係特登買呢一支係去嗰度，因為佢係 Polar Night 嘅時段啦，咁啊所以咧一日到黑都係黑嘅個天，咁所以咧我就成日想試下低光係咪咁正啊？就一路用佢啦。咁反而咧嗰個旅程裏邊咧，呢個 Action 4咧，我就真係打入冷宮。咁啊唔係冇用嘅，但係我長時間踎喺架車度咧，影住我揸車咯。咁個結果咧就係，我覺得呢個 Pocket Free 真係唔係我想象中咁好啦。呢度後邊咧，我相信係一個湖嚟嘅，亦都係一個景點嚟嘅。我都唔知呢度係邊度啊 Narvik。OK，Narvik 有機場嘅喎，好似。咁啊，拍咗啲航拍。嗱，用呢一個就係褪嚟褪去都係褪唔到，就係咁嘅意思啦。佢都唔係好知道我想即係轉去邊咁樣咯，可能。係啊，呢方面就真係你一急嘅時間咧，你就一定會錯過咗個 moment 㗎啦。佢會無端端 pan 向上啊，即係唔係你心目中想要嘅構圖位置咯。OK， 咁啊，唔講咁多啦，走啦。OK， 趕住出發。嗱，熄機，等。OK， 咁我就可以擺低啦。OK， 出發。如果你再問我應該會揀邊一支呢？我一定係揀呢一支 Action 4。唔係講佢呢一支畫質唔好，呢一支個畫質一定好過佢。但係如果係好似我嗰種一路行一路影，突然間想睇下邊度，突然間 pan 下邊一度嘅話呢，又或者係一啲動作行啊、踎啊，即係總之喐嚟喐去嘅嘢呢，唔使諗啊！Action 4係唯一嘅選擇，應該話 Pocket Free 咧最大嘅問題就係佢真係一個雲台，佢真係一個 gimbal。gimbal 咧就唔係你純粹
突然間想 pan 去邊，佢就會即刻去邊。好多時咧，佢就係會擰下，跟住咧無端端佢又會唔聽話咁，唔知揈咗去邊一度，跟住你又要撳，跟住你先翻去 pan 翻你自己。總之係有好多問題，令到你不能夠快速去拍到你想拍嘅角度畫面。呢一個先係最大問題。第二個問題當然佢唔夠廣角啦。咁其實佢自己就有送咗一粒咁樣嘅所謂 wide angle 俾你啦。因為首先一裝咗落去咧，你個畫質就會有問題咧。第二就係我而家都黐晒塵啦，基本上我係接近冇用過佢，我喺成個 trip 冇用過佢，因為實在係真係唔得，真係唔得。我覺得即係將來嘅話咧，佢一係就揾一個鏡頭再做靚啲，直情係可以好穩陣咁樣上到落去嘅，係上得實嘅，咁就好啦。如果唔係咧，呢粒嘢你盞唔見。如果你真係去一轉旅行，我一路揸下車，突然間攞出嚟啊，攞上擺落咁樣咧，你一定會唔見。我喺架車度已經跌過3次啦，一個 trip。呢一嚿嘢，當你要即係叫做熄機咁樣啦，佢翻唔到原位嘅。其實呢粒嘢黐落去係頂住嘅。咁你夾硬一擺嘅時候，呢粒嘢咪最後咪又係甩出嚟咯。咁另外就係你下下都要遞得更遠嘅時候，你先可以叫做 pan 到，即係叫做先夠 wide 去影到多啲嘢咧。其實係唔方便嘅。畫質幾靚對我嚟講咧都唔係重點。我情願畫質低啲，佢拍到我想拍嘅嘢，可以即刻拍到我想拍嘅嘢，角度呢啲嘢緊要過你本身個畫質到底好唔好。咁而家咧係一個自拍嘅 mode 咁樣嘅角度拍翻我自己。當然我知道 Gimbal 係可以慢慢微調去設定嘅。呢嚿嘢係唔適合去拍一啲快嘅嘢嘅，即係譬如我而家咁開咗出嚟啦，佢係咁追住我都好啦。其實咧個人頭係偏低嘅，我覺得我就唔係好中意㗎。咁每一次都係嗱，你又要挑翻去一個自己合適嘅角度，跟住追，跟住突然間咧要擰向呢一度嘅時候咧 ，OK， 咁我就已經睇唔到佢噶啦。因為我要咁樣擰嘅話，我一定係咁樣擰嘅。跟住你咪要調轉咯，嗱，撳3下，調翻轉頭，哇！跟住咧又要挑上挑落咁樣咧，呢一個咧唔係唔好，咁但係點解日常要拍啲嘢係要快嘅？不過你轉得嚟都已經過晒啦，嗰段嘢係咪？嗰個 moment 係過晒啦，就好似我喺挪威嗰度一路揸車，突然間見到有一群嘅馴鹿喺前邊，即係我已經得慢架車，我知道佢慢㗎啦。等佢個 gimbal 擰得嚟咧，嗰啲馴鹿走晒啦。呢一啲都係一個問題啦。第二就係咧，我開機好地地，熄機咧係要等嘅。咁如果我真係一路揸車啊，又或者係有啲嘢做嘅，跟住突然間一熄機，我仲要等佢接埋，跟住我先可以收埋。如果佢有一支即係仲係上住呢粒嘢嘅話，佢喺度頂住嘅話咧，我一袋落褲袋啊，袋落衫袋咧，呢粒嘢一定甩㗎啦。所以其實多個原因就會令到你個呢粒嘅 wide angle 咧係唔想塞落去嘅。因為如果佢真係唔覺意甩咗出嚟，你唔覺意隻手揩一揩，又揩咗啲指毛落去。你揩到個面，又揩到個底，呢一支咧個畫質，坦白講，我自己覺得係好靚嘅。咁所以咧，我先特登買嚟去嗰個 trip 度試下。但係實際上去嗰度拍，見到哇呢邊嘅好靚喎，嗰度好靚喎，突然間想一路行一路拍嘅時候咧，會發覺哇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所以如果咧你係慢慢拍嘅，又或者你幫人拍嘅，你咪拍自己嘅。你幫人拍嘅 ，OK， 我睇住你點啊，咁樣就 OK。如果你成日自拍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搞唔掂。如果你仲用埋嗰個 tracking track 你自己嘅話咧，就仲大鑊。一路拍下，你已經唔記得咗啦。跟住突然間咧想 pan 第二啲嘢嘅時候咧，死啊！佢係都要 check 住你自己。你其實咪就係咯，你可以 cancel 嘅呢個 tracking， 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個 moment 又過咗啦。即係好多呢啲嘅嘢係令到你係用佢咧，係用到好敏陣嘅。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我用 Pocket 3嘅一個親身嘅一個感受。咁所以呢一種 cam 咧係實在係又 pan 得定，
又唔會話成日都一定要係嗰個機械式揈嚟揈去嗰個感覺。如果你用過呢啲 gimbal 嘅話，你都會發覺嘅，其實佢係垂直啊，佢好水平啊。咁但係你會發覺咧，佢係真係好機械式咁樣去轉嘅。咁但係呢一種咧係真係當然啦，佢自己有個防震係好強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就算去 pan 去其他位咧，你唔會睇得頭暈嘅。唯一嘅咧就係、的確喺個低光上邊佢唔係好夠靚，但係可以肯定嘅，如果你現場係一個 daylight 嘅話咧，其實佢已經好靚好靚啦，對我嚟講。咁唯一同 GoPro 嘅唔可以比較咧，的確 GoPro 嗰個色彩我覺得係靚啲嘅，同埋咧 GoPro 嗰個曝光咧，我覺得係合理啲嘅。即係譬如果係背光嘅，突然間背光嘅，我都不至於個人黑得咁緊要。咁但係 Action 4咧，的確影咗出嚟咧，個人係會暗啲嘅。係啊，咁呢一個咧，我即係入邊喺度設定點設定都好啦，其實呢個都係冇得救嘅，冇得救嘅。咁但係咧，未至於好黑嘅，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 GoPro 拍出嚟會靚啲咯。買呢啲嘢咧，真係唔係話好貴嘅嘢，但係咧都幾千蚊一隻嘅。即係你買呢一啲嘢咧，陰啲咁買咧，就貴過你買相機器材嘅，其實係。但係呢啲嘢係點講啊？好似係幫緊你一啲日常生活嘅拍攝，一路追求緊點樣可以再好啲、再好啲、再好啲。因為我喺以往嘅分享已經分享過啦，其實相機嘅器材咧，其實已經係好成熟、好好。但係呢啲咁嘅細微嘢嘅玩具咧，其實我就覺得依然係樣樣都係爭啲，就係呢一樣嘢咧，令到你間唔中又會見到一啲新嘅嘢，又會想買新嘅嘢，又會想買。就好似呢個 Insta 都係360啦，出咗呢一個叫1寸 sensor 嘅叫咩啊？唔知叫咩啦。Leica 出嘅時候我已經買㗎啦。其實我係中意嘅。舊年去澳門嘅時候咧，即係一個教學 workshop 啦。咁我啲嘢未收好，咁啊即係助手朋友喺隔離幫我收嘅時候咧，就噏咗落我個器材篋入邊咧，其實就底面即刻花咗啦。咁啊即刻呢一隻嘢已經報銷咗，用過2次咯。一次就係去馬來西亞嘅 workshop 啦，拍咗啲畫面啦。第二就係去澳門嗰個 trip 就拍咗啦，跟住之後咧呢一隻嘢已經報廢啦，因為佢一花咗咧，拍出嚟嘅畫面咧有一個控喺度，係你係冇辦法接受嘅，即係你360嘅相機係好多嘢，即係周圍都 sharp 晒噶嘛，所以咧其實你少少花已經係好明顯噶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坦白講都好貴呢一隻嘢對我嚟講，呢隻好似要成6000幾蚊一隻，咁買咗翻嚟用咗個 trip， 跟住就冇得救啦。跟住咧，有朋友介紹嘅就係話，好似有啲嘢咧買翻嚟喺度捽下咧，就可以少少花痕出走去啦。咁我都真係嘗試下走去買，但係只能夠講越捽越衰，真係唔好試啦。但係點都好啦，就算唔捽佢都好啦，嗰一點花咧係接受唔到嘅，咁即係報廢。咁我嘗試過諗，換咗個頭去咯，但係換個頭係5000幾蚊嘅。嘥氣，但係真係講咧，買呢啲嘢真係燒錢。跟住慢慢咧去 focus 自己覺得最好用嘅嘢係乜嘢。即係講到最後咧，我覺得真係呢一隻，又或者你中意 GoPro 冇所謂。但係我亦肯定嘅就係而家嘅呢啲 Action Cam 咧，其實係好方便俾我哋邊行邊拍，邊行邊拍。呢一樣嘢係好緊要嘅。咁而 Action 4咧更加好嘅就係嗰個收音嘅問題，一篤落去我自己就可以用嗰個咪。咁啊但係咧 GoPro 我唔知道而家得唔得啦，但係以往咧都係唔得嘅。你另外咧又係要買多一嚿嘢，又變咗更加大嚿。咁啊亦都喺個電池上邊咧會有一啲就係解決唔到嘅問題咯，我覺得。咁啊所以咧呢個 Action 4係我暫時嚟講，我覺得係最中意嘅。咁至於低光，睇你係咪成日都要去到啲即係夜景啊、黑掹掹嘅地方度拍咯。因為其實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冇計嘅，你真係攞翻部無反嚟拍算啦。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滿意噶啦。內置收音咧，我一直都唔係好接受噶啦。
真係唔係好接受。咁所以咧嗰個收音咪對我嚟講都好緊要。咁所以咧佢可以直接插呢一個 DJI 咪咧，實在係超級方便。咁啊，呢一個係 Sony 嘅咪嚟嘅，咁我已經真係唔知道佢個型號叫乜嘢啦。咁呢一個轉盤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佢可以揀你嗰個咪嗰個指向性到底係歪啦定係收窄嘅。咁因為呢一個咧係我特登買嚟想喺郊外嗰度咧去拍一啲實際嘅一啲環境氣氛嘅聲音。落雪嘅聲啦、風聲啦，例如大家有睇我舊年12月去挪威嘅嗰段 Polar Night 啦，咁我喺雪地度周圍行啦，啲聲啦，全部都係靠佢去收嘅啫。咁所以咧，如果我每一次我係想要一啲現場嘅聲音嘅時候咧，我都中意用佢嘅。早2個月我去摩洛哥嘅時候咧，就拍咗嗰個夜晚嘅 camping 啊 campfire 係啊，咁啊有啲當地人喺度表演非洲鼓啦，現場嘅聲音啦，全部都係用呢一支咪去收。咁所以咧，嗰個現場聲我係好中意。咁啊，再落咧就係我自己用緊嘅一啲光嘅工具啊，拍 video。咁拍 video 實在坦白講咧，我太多工具啊！我呢度我諗真係冰山一角擺啲嘢出嚟嘅啫。如果有好多嘢我都收埋咗，有啲甚至都唔知劈咗去邊一度。咁呢啲都係常用嘅一啲小工具，因為啲大件嘅嘢就唔好攞嚟講啦。一啲基本上可以攞得出去用到嘅嘢，咁我就分享下啦。咁呢一支咧 Lanley 係我都唔記得咗買咗幾多年嘅嘢咧。咁啊呢一個咧係 Lanley，咁啊買咗幾年嘅嘢嚟嘅。我覺得細細支，亦都係可以 RGB 轉色，方便我哋擺喺一啲唔同嘅位置。近期啲嘅咧，又係嗰段 Polar Night，你見我有成個 video 都係拍我自己啦，自己拍自己。咁有好多一啲 moody 嘅 shot 咧，都係用佢嚟拍嘅。例如嗰個望窗口嗰個光啦，每一日都只會有3個小時，好似黃昏一樣嘅光線。呢個就係極夜。我自己影嗰一段嘅北極光啦，大家有睇嗰段影片啦，個北極光啦，我亦都係充滿電，跟住咧就將呢一個咧擺喺一個 cushion 底嗰度擲住佢，剩翻少少光，跟住咧就俾我影嗰段嘅 time lapse 啦，都真係好靠佢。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咧就搞笑啲，呢個咧純粹你真係當玩具啦。呢個係我出發前真係淘寶淘翻嚟嘅啫，因為其實我覺得係應該有更好嘅代替品嘅，但係即係我買嘅時候冇留意啦，咁啊買咗呢一隻嘢翻嚟啦，咁我就照帶去挪威。咁你會見到喺影片裏邊咧，我就真係自己攞住啲舊嘢咁樣周圍去，但係其實咧唔夠力嘅，好弱嘅啫嗰個光。咁所以咧呢一段嘅片咧，真係靠一個好微弱嘅光。咁所以咧當時我係用緊 FX3去拍嘅，亦都係個天只要光少少咧我就收工㗎啦。咁所以我就用佢。咁啊，但係實際上咧佢真係只可以講係一個道具，佢都唔係啲咩照明嘅嘢嚟㗎啦。其實去唔同嘅地方咧，我都會帶定呢一粒嘢嘅。呢嚿嘢咧係一個LED 燈，睇下有冇電先。咁呢個咧，我覺得係好輕啊。係啊，呢一隻都係 Lanley嘅，叫做 Little Light 5C。OK， 咁啊，亦都可以校色溫啦。係啦，呢個亮度啦，跟住色溫，將佢變成黃光啦。其實都幾硬嘅個光。
咁所以咧佢係跟埋呢一個 diffuser。咁呢個 diffuser 咧，我覺得即係有個厚度啊，幾好，正晒，因為係一個突出嚟嗰個光嚟嘅。好啦，咁去到最後啦，就係會唔會用手機去拍 video 咧？咁樣，咁我之前我一路用緊嘅係 iPhone 嘅12，好似係12，即係都好多年前。其實佢要拍嗰個 4K 都 OK 嘅。咁當然啦，啱啱自己轉咗 iPhone 15啦，我未真係攞過嚟拍嘢啦。咁但係點都好，我覺得手機就係手機，因為手機咧平時就係攞嚟影下啲花絮啊，又或者間唔中去睇下 message 啊，我就唔會無端端係 set 咗呢部機去攞嚟拍片嘅。因為呢一個功能上邊，其實我覺得係，除非你有兩部啦，呢一部係齋拍片嘅，咁我覺得係可以咯。咁但係如果無端端即係攞佢嚟代替個 Action Cam 啊嗰啲，除非你真係個身上邊係冇咯，你個身上邊冇嘅話，我覺得佢係唔錯嘅嘢嚟嘅，係可以用嘅。但係你話呢一部嘢可唔可以話係當係其中一樣嘢去代替佢咧？唔會咯，除非我頭先講啦，你真係額外多出一部出嚟係攞嚟拍片嘅，因為佢拍咗個片全部都係擺晒部機裏邊，其實係好慢嘅，因為個容量都大嘅。如果你咁樣拍法嘅話，因為我哋正常拍片係有拍錯就冇放過嘅，你應該係拍咗翻嚟先 edit 嘅。咁所以我哋咁樣嘅海量拍嗰啲檔案嚟講咧，其實係唔掂咯。如果咁樣嘅話，即係相對嚟講一樣啦。即係呢啲360嘅機咧，我覺得拍咗出嚟，你 save 喺張卡度還好。如果你拍咗嘅嘢，跟住又要過落手機咧，我都係接受唔到嘅。即係我唔係話間唔中去叫做 demo 兩段片去示範俾你睇㗎嘛。如果你真係日常生活去咁樣用嘅話，你嗰部機好快爆㗎啦。咁所以如果係就算 Insta 360都好啦，我會用佢嗰個軟件喺個電腦度 edit 咯。咁我覺得舒服好多嘅 ，OK 嘅呢一部啦 ZV-E10都好啦，其實佢嗰個防震咧係接近廢嘅，因為咧佢一用咗個防震咧，佢已經 crop 咗好多。相反咧，可以用 Sony 嗰個軟件，其實我覺得係都好勁嘅。咁可以用呢一個就熄咗個防震，跟住拍完之後，再攞個軟件自己去調整到底嗰個stabilize 到底 set 幾多，可以 crop 幾多，可以自己選擇嘅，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如果亦都係長此落去，成條片所有嘢你都係咁樣嘅話咧，剪片嗰部分真係剪死你啦。呢個我覺得都係唔可以純粹講我試即係1-2分鐘嘅片俾你睇啊幾好喎，跟住你就用呢個方法，因為實際上實戰起嚟、實用起嚟嘅時候咧，其實係搞唔掂嘅呢件事係。始終咧都係嗰句啦，我拍 video 咧真係純粹輔助下嘅啫，因為我主要係影相。咁變咗你影相影帶一大堆嘢嘅時候咧，你拍 video 係唔會太多太大嘅。咁所以純粹淨係幾件都好啦，呢個加呢個，當你淨係帶 FX3啦，再加埋呢一支嘢啦，跟住可能你身痕啊帶多一支啦。其實咧，你好快，你帶下就會帶咗一堆嘢噶啦。因為咧，佢總會就跟咗，例如又要帶咪啦，跟住仲要有啲後備電啦。所以其實咧都係冇用嘅。只可以肯定嘅就係你越多嘢咧，你自己帶咗啲乜你都唔記得。可能成程咧你都已經唔知道嗰件嘢塞咗去邊。由頭到尾可能你只係用過1-2樣嘢。所以咧好緊要嘅就係唔好成日去諗嗰個品質嘅問題，因為咧你總會覺得啊，而家影呢一樣嘢我就揾呢一個啦，因為呢個品質好，呢嘢我就攞呢一個啦，跟住影乜嘢咧我又攞第二個啦。其實我覺得拍片唔應該係用呢個方向嘅，你應該諗你係用乜嘢最就手，最容易拍出你希望拍到嗰個畫面感覺最緊要，唔係畫質行先嘅。畫質好當然就係錦上添花，但係可以肯定嘅真係唔會係畫質優先決定嘅呢啲嘢。最緊要就係啱用。咁啊好少可咧同大家分享 video 嘅嘢，希望咧對大家咧都有多少嘅啟發。下次再傾。